Hello，各位街坊，度假養樓嘅江景別墅有冇興趣啊？而家呢邊咧就115萬起，可以買到有天有地嘅別墅單位啦。嗱，我而家睇呢套就係屬於單邊位，睇下個平台啊都幾大啊，係咪？種花種草，夠舒服啦啩？嗱，帶大家入嚟睇下啦。嗱，呢邊咧就屬於廳嘅位置啊。單邊位嚟講，光猛程度大家可以睇得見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別墅咧就上下3層嘅，咁就而家係現樓狀態，總數115個就可以到手啦。嗱，呢邊就廚房為主，打開窗其實就係南北通嘅。OK，呢邊先係正式嘅別墅入戶嚇，入戶位。咁樓梯咧就比較闊，中間咧預留咗做 lift 嘅位置，上去咧就3層4層，分別係2個房間加個頭房。下邊咧仲有一層就係用嚟做車庫嘅，仲有個小房間。咁各位街坊，如果感興趣翻呢邊投資養樓度假嘅，要睇別墅單位，銀碼又唔想太高，環境又要靚，配套又要成熟嘅，過來睇下呢套啦。OK，歡迎 WhatsApp 我，下期見啦。